個月到啊！你乜懟晒俾你我做嘅，我翻呢一日半日係我同佢翻，冇可能㗎！你乜做壞咗太鬼到時啊，遲唔到啊！我翻落嚟乜全部我倒晒，唔好理佢嘅，唔係我翻一日，我就話搏晒，我就話。唔好理佢啊！佢嗰度有一人一個字，有啲事你揾做翻啦。唔好理佢，佢識唔識得又唔好理佢啊！佢做翻，佢又唔到啊，留翻俾你，你唔係你日我翻落嚟，兩次啊兩個爆晒，呢個我唔會喺度㗎。你做翻人做嘢家人做嘢快，一日半日我翻嚟，我同你跟，你唔好搞我啊！我唔得。佢話做，點解你個做嘢我翻落嚟？係啊，佢同我唔會到啊，一人一個意見。點解佢到時佢翻嚟又唔到？我一翻工太工又我翻嚟，你正啱啊！唔做啊，我同佢做。反唔落唔多嚟嘅，反唔落。佢賭得好唔賭得好啦，你講得好唔講得好，冇理由我翻落嚟會做晒啦。你幾日㗎啦？你冇理由一日有咁爆發。我冇所謂啊，翻嚟你就發到啦。鬼啊！